為咗宗教嘅原因，有啲人唔食牛，因為牛係聖物；有啲人又唔食豬，覺得豬係污糟；有啲人又唔食羊，佢哋話羊肉有一陣騷味，唔係個個頂得順喎。鴨肉呢，有啲人又話佢粗鞋，上唔到大台。至於我，中國人有個講法，話佢啲肉好毒，容易引誘到啲暗病發作。於是萬千寵愛在一身嘅，就剩低只有佢啦。以住喺港島或者九龍區嘅市民嚟講，元朗仲要再入嘅流浮山都可以算係天涯海角啦。公共交通嘅線路就唔多，主要嘅轉車站都集中喺天水圍或者元朗。如果自己揸車嚟就較為方便，附近亦都有唔少嘅停車位。一般我哋講起流浮山，最正嘅梗係海鮮啦。但係大叔今日嚟就係志不在此，竟然捨海鮮而尋雞。呢位韓太太唔係安安分分咁樣做佢嘅韓式燒烤，大大隻字咁樣掛起炭燒窯雞嘅牌坊，又點可以唔入去踩下場呢？因為佢係自助形式，我哋訂咗6點，時間未到就未能入座。既然仲有時間，又不妨趁機會參觀下呢度嘅海味街。以一個星期六嘅下晝嚟講，呢度都算係十分冷清。好彩不時都有啲本地嘅旅行團一車車咁樣送啲遊客嚟呢度食飯，到時就係另一番熱鬧啦。呢度賣嘅都係啲海味嘅乾貨，主要都係大隻嘅蠔豉啦。另外就係魚肚、魚乾、章魚，甚至菜乾啊、臘鴨髀啊，總之一句講晒就係目不暇給。可能因為較為清閒嘅關係，檔主亦都好樂意咁樣為我哋介紹下佢嘅商品。阿冰格係啦，結冰1年都咁靚嘅，一年炒瓜、炒菜、炒辣椒、整餸、炒韓、炒菊花。都話唔嚟都嚟咗咯，唔擺低翻3幾百，又點對得住自己個肚呢？何況諗深一層，振興香港嘅經濟，大叔又略盡咗一份綿力，所以買嘅除咗係海味之外，仲送埋一份自我感覺良好㗎。shopping 完之後就到咗預訂時間啦。呢度係燒肉任食3個鐘，價錢就分開咗午市同埋晚市。下晝5點鐘開始就係每位288，如果係晏晝嚟，每位就可以平80蚊㗎。入到嚟首先見到嘅就係一個半露天嘅燒烤場，座位擺放嘅間距尚算闊落。嗱，而家見到嗰2個大缸就係用嚟做招牌窯燒雞嘅家伙啦。師傅將醃好嘅雞一隻隻咁樣掛喺缸邊嚟燒烤，用嘅係唔係荔枝柴呢？咪講話喺熊熊烈火之下，就算真係俾條柴大叔睇，大叔都係分辨唔出嘅。呢度呢就可以帶埋寵物嚟噃。哎呀，一下唔記得咗問下老闆，帶埋我屋企有旺財嚟，唔知使唔使另外收費呢？嗬？雞呢就唔係亂叫嘅，除咗窯燒雞之外，其他肉類就要自己喐手燒啦。一眼望埋去，淨係兜都有幾十個。荔枝柴窯燒雞作為今晚嘅主角，當然係有啲架子啦。大家唔使急，個個都要等燒好咯，自然就有人拎上嚟，大家就可以食自己先。呢嚿牛油呢，一定係為咗炭火烤多士準備嘅。如果用嚟搽喺烤粟米上面呢，估計都唔會觸犯咗咩法例嘅。說時遲那時快，烤雞就已經上台啦。淨係睇佢嘅顏色，加上少少幻想，就覺得佢嘅皮一定係脆嘅。呢個情況
估計店方亦都知道，所以就派咗個着住夜行衣嘅女刀手，手起剪落咁樣嚟滿足你嘅幻想。當佢一剪落嘅時候，哇！嗰陣沙沙聲啊，真係聽到啊，都已經開始流口水啦。靚女好熟練咁樣分開咗隻雞之後，仲將啲雞汁喺我哋面前展示。呢一個動作又再次引起大叔嘅自然反應，狂吞口水。經過咗一陣雞肉誘惑、汁水橫流之後，佢仲未俾你入到口噃。佢話要擺翻整整齊齊，影翻張靚相，咁樣先有儀式感啊！等咗咁耐嘅烤雞，終於有得食啦！都真係做到皮脆肉滑汁多，要花一啲時間等待都係值得嘅。喺等待嘅期間，就可以燒啲其他嘢嚟打發時間。生菜除咗可以愛嚟誓願之外，有啲人亦都中意用嚟包住啲燒烤嘅食物，話會冇咁熱氣喎。大叔個人覺得，燒烤啊，只係肉類食物，至於雞髀菇啊、菠蘿辣椒嗰啲，都係適宜放翻上個鑊嗰度烹調，脆脆地係咁以燒啲就好啦。今次咁遠嚟呢度，最主要係為咗食雞，烤雞唔夠呢係可以再叫嘅。不過因為其他嘅肉類款式都幾多，醃製得亦都唔錯，一輪衝鋒之下，其實都飽咗8、9成啦。不過始終抵受唔住啲雞肉誘惑，就算食唔到一隻，都可以叫多半隻嘅。好啦，又係差唔多講再見嘅時間啦。逢星期6日或者係特別嘅日子，每一位係加30蚊，咁樣嘅價錢，大叔認為可以接受嘅。我哋下集再見啦。咩話？仲有雪糕？哦係啊，原來喺屋仔入邊。仲有室內可以燒烤嘅，裏邊嘅冰櫃入邊仲有好多款雪糕可以選擇㗎。鍾意飯後甜品嘅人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鏡頭一轉，又嚟返尖沙咀啦。維港嘅景色真係可以話百看不厭嘅。你話如果可以將佢打包帶埋入去餐廳享用，咁就好啦。唔得呢都唔緊要，呢間 Naratai 就喺曼谷開到嚟香港呢度呢，亦都會提供少少海景嘅喎。啊，真係少少嘅啫噃，不過總好過冇啦，係咪？好彩啊，窗邊仲有張台，如果唔係坐入邊啊，真係會蝕咗啲㗎。相信大家都知啦。環境啊，真係會計埋喺餐價嗰度噶嘛。每張餐台上面都擺放咗一份蝦片，呢份餐前小食收費就係15+1。泰國菜有啲乜嘢，相信大家都認識唔少啦。今次主要係嚟比較一下佢隻烤雞。另外見到個菠蘿包，原來係炒金邊粉喎，咁得意又梗係要試下啦。主角啊，竟然最先登場，望落去就唔似有脆皮嘅感覺，亦都有啲乾身。落刀呢，覺得幾腍身，肉質就唔係太老，但就一定唔係脆皮啦。食落口啊都幾好味，醃肉嘅功夫做得唔錯。雖然就唔係脆皮，但係亦都唔奀皮。睇落去乾身，肉質啊仲幾滑，跟碟上呢個醬汁。少少辣多多酸，個人覺得就唔係幾夾啦。評分啊都算合格，不過如果比起隻窯燒雞就差咗幾班啦。哇，睇下個金邊粉係唔係熱得有啲誇張呢？原來係跟埋個火一齊上噶，上面似菠蘿包嗰個網
原來係蛋漿造成嘅，唔知係咪有火喺下邊烘住嘅關係，碟金邊粉就顯得太乾。跟住火上有啲創新呢係幾好，本來味道亦都唔錯，但係上碟嘅時候有翻啲汁濕身啲，咁樣就冇咁易烘乾啦。大叔係幾中意呢杯奶茶，佢都有好香嘅茶味，但係就唔係我哋平日喺茶餐廳飲嗰種奶茶喎。大家嚟到又不妨試比較一下。另外嗰杯飲品，好彩見到有咁多粒龍眼喺杯裏邊，否則真係飲唔出佢係龍眼蜜㗎。大叔食泰菜必點嘅係芒果糯米飯，今次就可能有啲誤會啦，竟然嚟咗碟酸芒果糯米飯，咁就算唔上係飯後甜品啦。椰漿都 OK， 飯就稍嫌乾硬。以泰菜做主打嘅一間餐廳，就似乎唔合格喎。講返隻雞咧都係唔錯嘅，如果想食燒雞又覺得流浮山太遠，都可以考慮下呢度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、訂閱 YouTube 嘅4步真言，講拜拜之前就點都要念一次㗎啦！請大家多多支持，拜拜。